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好房中心頻道，我係 Ava。今期咧就帶大家嚟到咗呢個遠洋天鑄嘅。點解會再次嚟到呢一個樓盤呢？係收到咗發展商嘅最新通知，預計下個月嘅月中咧，喺翻呢個小區嘅門口將會增加個直通巴嘅上落點。目前咧就一日2個班次，相信日後會增加。最重要咧就係佢個落客點係比較多嘅嚇。咁依家咧就可以到香港嘅屯門、荃灣、太子、港島、尖沙咀、九龍灣、鑽石山、觀塘、將軍澳、機場、迪士尼等等嘅，亦即係話下個月開始咧，喺翻呢個小區嘅門口就可以直接坐直通巴，就直接翻到我啱先講到以上嘅呢啲香港嘅地方啦。咁就方便翻我哋嘅香港街坊翻香港啦。對比以前咧，就真係便捷咗好多嘅，因為以前咧仲需要我哋去打個的去到西區先有直通巴，咁依家嘅話咧就方便好多啦。咁而且呢個發展商咧，佢依家就年底做緊呢個衝刺，有呢個優惠活動嘅，單價低至14,600就可以買到呢一個價值5000蚊嘅豪華裝修標準。咁依家買房咧仲送呢一個5重禮嘅，有家電18件套，有2年物業管理費，一口價10萬蚊可以買到呢個價值20幾萬嘅產權車位，到訪咧就會有禮品，成交咧仲可以參與呢個抽獎，係100%中獎嘅嚇。咁而且呢一個樓盤嘅位置咧，可以講係相當之唔錯嘅，周邊配套已經係成熟咗噶啦。我哋小區行出去咧就會有成熟嘅商業街，有美食街，咁就行路幾分鐘咧就有呢個區最大型嘅購物商場。就係呢個天虹嘅購物商場啦，就滿足晒我哋日常嘅購物、休閒、娛樂等等一啲需求嘅。咁而且呢個樓盤咧，佢主打就係一個用料好、質素高、實用率高嘅。佢個用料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國際嘅一線品牌。咁一陣間咧，帶大家睇示範單位嗰陣時候咧，再同大家詳細介紹嘅。咁佢個質素咧，可以講係相當之唔錯嘅。就裝修標準係價值5000蚊一方嘅豪華裝修，跟住佢個實用率咧係高達120%嘅。咁而且成個小區咧，佢仲打造咗一個下沉式嘅會所。咁依家大家可以見到咧，我所在個位置咧就喺翻佢個會所嘅小區園林中心位啦。咁依家我身後呢度咧就係佢個水景嚟嘅，佈景係非常之靚嘅嚇。咁依家因為時間嘅原因啦，去到5點半啦，天色比較暗，咁所以就會比較暗一啲嘅。咁如果係白天嘅話咧，佢就可以講係採光非常之靚，包括呢一個位置咧都好靚嘅。咁我哋個水景周圍咧，佢做咗個環繞式嘅會所。咁大家可以見到喺我個左手邊嗰度咧個會所咧，將來會有啲乜嘢咧？會有書吧，有呢一個日卡夜酒，後邊咧會有一個家宴廳，跟住有呢一個健身室。有瑜伽室同埋有呢一個高爾夫嘅練習場地嘅。咁去到我嘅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佢個地下車場啦。佢呢個地下車場咧，質素相當之唔錯嘅嚇，做晒成個地平測，非常之整潔。咁而且去到佢嗰個我哋叫做地下車庫大堂嗰邊咧，佢做埋呢個升空頂嘅，仲有呢個扶梯嘅功能。咁而且咧，佢呢一個樓盤係成個中山目前嚟講係唯一一個展示咗呢個水泵房嘅樓盤，可以講咧呢個發展商係對自己嘅水泵房嘅設備咧係相當之有信心嘅，佢先夠膽去作為一個展示下。咁依家呢個樓盤咧，目前在售緊有117方、142同埋177方嘅。之前咧就帶大家睇咗117同埋142嘅橫廳嘅戶型，今期咧就主要帶大家睇下佢個142方南北對流嘅戶型同埋117方嘅戶型嘅。OK， 事不宜遲，依家帶大家睇下佢個示範單位。咁依家咧我就嚟到咗佢呢一個142方嘅示範單位。咁佢呢個142方咧係做咗呢個南北對流雙露台，最重要咧佢可以做到5個房間，而且每間房咧都係唔細嘅嚇，可以講係相當之實用啦。咁佢呢邊咧就2梯3戶嘅，可以講咧每一戶佢都做到專梯專戶。例如我依家所在個位置咧就佢電梯廳個位置，右手邊係電梯，咁出嚟呢個空間咧相當於就係你私人專屬嘅全贈送嘅面積。咁就出嚟只有你呢一戶啦。跟住身後呢邊咧，佢做咗個子母大門。大家見到呢個大門同密碼鎖咧，全部都係交路標準嚟嘅。咁喺翻呢個大門嘅後邊咧，仲留咗一整排嘅鞋櫃位。跟住喺翻呢一個右手邊咧，原先交路嗰陣時候咧，就唔係開放式嘅。呢度原本咧就一個房間嚟嘅。咁依家咧示範單位就將佢打咗一部分嘅牆，做咗個開放式嘅書房。如果佢唔打嘅情況之下咧，其實都係方方正正，非常之靚仔嘅。咁嚟到另一邊咧，呢度同樣都係一個房間嚟嘅。
我依家所做嘅位置咧就係佢個第2個房間。咁原本呢啲位咧就係我哋叫做飄窗啦，就全部可以打全贈送噶啦。咁依家可以見到咧，佢做咗個尾5個床，咁啊可以3邊落床，靠牆嗰邊可以做埋個衣櫃嘅，方方正正。呢個就係佢第2個房間，即係門口入嚟玄關嘅兩邊咧，分別有2個房間嘅。繼續往入邊走咧，就係佢個生活區啦，南北對流。咁佢個客廳嘅朝向咧就南邊嘅，咁而且呢邊咧佢個客廳咧開間係有5米嘅開間嚇。咁嚟到呢個位置咧，原先就會有個趟門嘅，拆咗，將個陽台包晒入嚟啦。咁呢邊嘅陽台咧，大家都可以過嚟望一望嘅。咁佢個陽台咧我哋叫做長度咧係差唔多接近6米嘅長度啦。咁依家佢個示範單位咧就做咗一個落地窗啦。咁到時呢邊望翻出去咧就南向嘅。依家可以好似示範單位咁樣包埋入嚟，咁你個成個客廳就大好多啦。跟住嚟到呢個飯廳位置咧，飯廳開間係有3米3嘅飯廳嘅。咁由個飯廳同埋客廳咧加起身咧，差唔多接近有50方啦。咁啊，飯廳嘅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個我哋叫做生活陽台，我哋到時可以晾晒衣服，我哋嘅洗衣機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嘅。咁呢邊咧就係北向，可以望到我哋嘅小區園林。咁就雙露台，南北對流，非常之通透。咁嚟到飯廳呢個位置咧，大家見到呢度咧，冇錯，係交樓標準嚟嘅。呢度咧就做咗一個我哋嘅島台，我哋亦都可以叫做西餐嘅島台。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啲趟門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啊，平時咧，全部推埋一邊咧，就叫做開放式嘅廚房。有需要嗰陣時候咧，就將兩邊趟門拉起身，就可以完成一個獨立嘅廚房啦。嗱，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大家可以睇下呢個趟門啲質素，相當之靚嘅。佢個門框，包括佢啲玻璃嗰啲顏色搭配，好有檔次。嗱，大家見到呢啲島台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嚟到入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叫做中廚個位置啦。全部個動線咧都好靚仔嘅，洗切炒，而且廚房呢度咧會有個大窗，望翻佢個小區園林。如果係中意平時落廚嘅朋友仔咧，呢個廚房就非常之靚啦嚇。方方正正，可以做開放式嘅廚房又得，獨立廚房又得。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生活區。我哋繼續往入邊走。啱先咧門口入嚟就睇咗2間房，喺我身後再入嚟咧，佢咧就會有3個房間嘅。首先睇呢一間先。咁呢個房間咧就南邊嘅，同我哋嘅客廳係同向，同樣飄窗位可以全部打晒。嗱，房間都係方方正正嘅嚇。擺咗床之後咧，床頭櫃嘅位置係有嘅，書台、衣櫃嘅位置全部都係有嘅，而且佢成屋咧，我哋個房間入邊咧係做好晒風管機嘅。嚟到呢一邊咧就係佢個客位啦。嗱，佢就做咗3段式嘅設計，洗手盤幾闊。大家見到呢一個洗手盤啊，包括入邊衛生間入邊咧都係佢個交樓標準嚟嘅。跟住由呢度開始咧。如果佢係交樓嘅話咧，就正常呢度仲係走廊嚟嘅。咁依家示範單位就改咗一下，即係將我左手邊呢間房咧就納入咗主人房入邊，做咗一個衣帽間嘅。佢個我哋叫做主人房嘅門口就改咗喺呢一度，即係佢示範單位係有啲改動嘅嚇。正常呢度就走廊嚟嘅。咁依家入到嚟咧，大家可以見到嗱，呢間房原先咧就係一個獨立嘅房間，佢係贈送一半面積嘅。依家咧就做咗一個大衣帽間啦。兩邊大衣櫃，靠窗呢邊咧，我哋做咗個梳妝台，哇，一流啊，簡直就係。咁好啦，由個衣帽間呢度出到嚟咧，其實係第4個房間嚟噶啦。再由呢度過嚟，大家可以睇睇佢個衛生間先，睇下呢個衛生間幾大，哇，142方可以做到5個房間，而且每個房間都好方正。最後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入邊啦。咁原先我哋左手邊呢度咧，佢係衣帽間嘅位置嚟嘅，即係我哋叫做2排衣櫃。咁啱先隔離房間咧，因為佢係打造咗個衣帽間啦，咁呢邊就房間入邊就冇做衣帽間啦，即係我哋個主人房入邊就做咗個休閒區嘅。而且呢一個主人房咧係南北對流嘅，哇！呢個主人房靚仔到，擺咗張米8嘅大床，嗱，大家可以感受下，好闊嘅，好闊落嘅，即係呢啲床頭位啊、休閒區嗰啲，咁啊南北對流。佢呢度咧，除咗個廳對流之外，佢連個房間都可以對流嘅，5個房間喎，簡直係一流啊！好實用真係，而且咧我哋見到咧佢啲用料咧相當之唔錯嘅嚇。咁 OK，咁依家咧就呢個咧就142方嘅示範單位，我依家帶大家去睇埋佢個177方嘅示範單位。
咁依家咧我就嚟到咗佢個177方嘅示範單位。咁佢呢個177方咧就做咗4房，有3個衛生間，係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戶型嘅。咁啊，其中有2個房間係套間嚟嘅。依家我所在個位置咧就係佢個電梯廳個位置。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喺我嘅右手邊就係佢個電梯位啦。電梯出嚟嘅呢個電梯廳咧就係我哋呢一戶咧私人專屬嘅係全贈送嘅面積。咁喺翻佢左手邊嘅呢個位置咧，我哋將來可以擺一啲盆栽或者移動鞋櫃都 OK 嘅嚇。咁喺翻我所在依家企嘅位置咧，就係呢一戶嘅大門啦。咁佢呢個大門咧就做咗個比較闊嘅子母大門嘅設計。咁而且佢呢個大門嘅交付標準咧，大家可以睇到。鋼製門嚟嘅，質量係非常之好嘅嚇。咁我聽發展商銷售講咧，佢呢一個大門咧成本都去到萬幾蚊。咁而且交樓嗰陣時候咧，佢一個叫做密碼指紋鎖咧，係帶有呢一個攝像頭功能嘅，非常之貼心啦。咁啊，大門入到嚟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就會有個玄關嘅，咁就非常之有呢個大平層嘅感覺啦。咁我哋將來咧可以好似呢一個示範單位咁樣，玄關位置做翻個壁畫，咁啊做翻一啲我哋嘅展示櫃，非常之大，係非常之靚嘅嚇。咁嚟到玄關嘅右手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就做咗個儲物間嘅，係雙開門嘅儲物間，咁就大平陣係唔少得有個儲物間㗎啦，亦都係我哋嘅800庫嚟嘅，就可以將我哋日常一啲雜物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嘅。咁啊儲物間過到嚟呢個房間咧就套間嚟嘅，我哋可以作為一個父母房，咁而且呢個套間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嚇。首先我哋房間入到嚟咧，右手邊佢做咗個 L 型嘅衣櫃，跟住衣櫃入嚟呢一個衛生間嗱，大家可以見到呢個衛生間入邊除咗移動嘅嘢之外咧，其他硬裝係膠爐標準嚟嘅。佢呢邊咧，佢個膠爐標準咧係去到5000蚊一方嘅豪裝，佢啲用料可以講係相當之唔錯嘅嚇。咁而且嚟到呢一個房間，大家可以見到咧，咁佢呢間房咧真係方方正正嘅，咁就冇做呢一個。房間呢度就冇衣櫃，因為側邊已經做咗衣櫃啦。咁我哋擺咗張尾白嘅大床之後咧，我哋嘅3邊落床位都係非常之寬鬆嘅，即係兩邊嘅床頭櫃，包括佢床尾位置都非常之寬鬆。咁依家我企嘅位置咧，原先就飄窗嚟嘅，全部可以打。就全贈送嘅面積，所以成間房好闊綽，非常適合我哋嘅叫做父母居住嘅嚇，又或者係我哋嘅小朋友，亦都係非常之合適嘅。咁而且佢成屋嘅房間咧，大家可以見到咧係就好晒呢一啲風管機嘅位置，即係我哋就唔需要再另外自己安裝啲掛機，佢咁嘅設計咧就會美觀好多嘅。咁而且佢有一個成本亦都係高咗嘅嚇，而且咧，佢呢度咧成屋個空調同埋我哋一啲開關，我哋都係非常之智能嘅。大家可以見到咧，呢一個可視嘅對講機上邊咧，佢呢度會有講到，即係個場景係點樣個場景，係點樣開呢啲開關嘅。嗱，包括呢一個開關都係嘅，有全亮啊，或者會客啊、就餐全關都係比較智能嘅。跟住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嗱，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其實都係比較經典嘅戶型，我哋叫做南北對流雙露台嘅設計，但係佢餐廳同埋個客廳兩個廳嘅面積加起身就非常之大啦，有60個平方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咧，佢呢一個我哋叫做客廳，呢個客廳嘅開間咧係做到6米嘅開間嘅。咁依家示範單位就將我所在呢個位置呢面牆咧就全部打晒。我身後呢度咧就做咗個開放式嘅書房，咁佢個客廳有6米，連埋呢一個開放式嘅書房3米，咁啊成個廳展示出嚟嘅效果咧係足足有9米嘅，即係由電視背景牆嚟到佢呢一個書櫃嘅位置係足足有9米，好有呢一個大平層嘅感覺，就係超級之大啦呢一個客廳。跟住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咧，由呢個客廳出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個景觀陽台。咁呢個景觀陽台原先咧，佢呢一個陽台個深度咧係有2米半嘅，同埋佢個長度，即係由呢一個陽台呢一邊到我身後嘅呢一邊咧，佢係足足有9米。單係呢個陽台都已經係有差唔多20個方啦。咁依家示範單位就將佢個陽台圍欄全部拆晒，就做咗個落地窗。包晒成個陽台入咗呢間屋嗰度嘅，即係變咗你間屋咧就係多咗20個方喺度用嘅。嗱，呢個陽台係景觀陽台嚟嘅，我哋仲可以擺一個叫做打高爾夫都 OK 嘅。咁喺呢度咧，我哋可以擺翻一啲休閒嘅茶台。咁呢個陽台望出去嘅位置咧，就係南向可以望到我哋嘅小區園林嘅，非常之舒服啦。咁我哋個客廳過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個飯廳，不得了呢個飯廳。
呢個飯廳嘅開間咧係有5米嘅嚇，我哋經常見到嘅咧，我哋嗰啲商品房講緊客廳嘅開間都係3米幾，但係呢邊嘅話咧，佢飯廳嘅開間都有5米嘅。佢喺牆嘅呢一邊咧，成面牆做咗個到頂嘅，我哋叫做大嘅餐邊櫃。嗱，大家可以見到佢擺咗張大圓台，空間都非常之闊落嘅。咁嚟到飯廳，即係我身後呢個位置咧，佢就做咗個生活陽台。咁佢呢一個陽台嘅深度咧有1.5米，咁佢個開間咧就同個飯廳開間一樣啦，有5米嘅。咁依家個示範單位咧就保留咗呢個陽台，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叫做家政櫃，即係呢個位置擺個洗衣機、烘乾機喺呢一度咧晾晒啲衣服。咁啊，我哋就封一個陽台，就保留一個陽台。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咁呢啲戶型咧就非常之通風，採光亦都非常之好。咁啊，飯廳過到嚟呢個位置咧，佢就做咗一個中西結合嘅廚房。咁啊，呢啲全部都係嘉路標準嚟嘅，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啲推拉門。咁啊，佢呢一啲門框，包括佢呢一啲玻璃咧，質素都非常之好。咁而且佢呢個玻璃呢啲咁樣子嘅顏色咧，會令到成間屋咧非常之高檔，就唔係嗰種透明嘅顏色，佢係咁樣只可以兩邊。嗱，大家如果係爆炒嘅話咧，就可以將佢兩邊咁樣子關起身，好靜音啊，係啦。咁如果大家話，我唔炒餸喎，做下嗰啲簡餐喎，咁就可以打翻開佢，咁相當於亦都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依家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西餐嘅島台嚟嘅，嚟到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菜區，咁啊對應會有個窗，所以佢成個廚房比較大之餘咧，係非常之好用嘅嚇。呢度就留咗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啦。咁啊，廚房出到嚟咧，咁啊開始介紹我哋入邊一啲叫做休息區。咁呢邊啱先都有講到，佢剝咗個牆，做咗個開放式嘅書房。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第2個房間嚟嘅。跟住嚟到呢一邊咧，就係佢個客位，佢就做咗3段式嘅設計，即係佢個洗手盆咧喺出邊嘅。話佢個洗手盆好長啊！嗱，入邊呢啲全部都係佢個嘉路標準嚟嘅。比較方便咯，3段式嘅設計。咁嚟到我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佢第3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就贈送咗1半嘅面積嘅，方方正正。咁呢邊咧，我哋可以做客房啊，或者做兒童房都 OK 嘅。到時就靠牆嗰邊就翻我哋嘅衣櫃。咁呢邊咧就擺咗尾5個床，都仲可以3邊落床嘅。咁啊呢邊咧有一個 L 型嘅大窗，採光非常之靚嘅。咁啊房間同樣全部都做好晒風管機啦。咁啊，睇完呢個房間咧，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最後嘅房間，第4個房間就係我哋個主人房啦。咁呢個主人房咧，嗱大家可以見到嚇，佢係比較方正嘅。我哋講緊咧開間有5米，進深都係5米嘅。咁依家入到嚟咧，佢呢度一整排做咗衣櫃，嚟到我身後呢度咧，亦同樣做咗個 L 型嘅衣櫃嘅。咁就非常之適合我哋，如果係女主人嘅衣物係比較多嘅情況之下啦，佢衣櫃係比較多嘅嚇。咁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個主人房嘅衛生間，咁佢呢個衛生間咧同樣都係比較方正嘅。嗱，大家可以見到佢做咗個雙人嘅洗手，我哋叫做洗漱區嘅。咁啱好，如果兩公婆就一邊一個，咁啊到時咧呢度一整排嘅，我哋叫做呢個鏡櫃，可以收納好多啲護膚品。咁嚟到呢邊咧，佢做咗個淋浴區。咁啊到時咧，其實如果你哋有需要咧，我哋可以改造下，完全可以擺到個浴缸嘅嚇。咁呢一個衛生間真係非常之大啦，而且大家可以見到咧，佢牆身嗰啲用料都係非常之好嘅，全部大磚上牆嚟嘅，而且眼光非常之有質感，好有檔次。咁啊，我哋個衛生間出到嚟咧，咁而且佢個衣櫃咁樣設計咧，就唔會對住我哋嘅床頭，即係唔會對住我哋嘅床。哦，哇，好大啊！佢呢個主人房有個大窗。佢呢個咧就係有兩邊都有採光嘅。咁依家我企個位置咧，佢原先就飄窗位，全部都可以打。咁啊打咗之後咧，就全部都係送嘅面積啦。咁依家咧就擺咗張我哋叫做尾8嘅大床，兩邊床頭櫃。最主要咧就係佢嚟到床尾呢個位置咧，佢個開間空間非常之大啊！嗱，呢度咧擺咗張休閒凳，擺晒一整排我哋叫梳妝台個位置。睇下呢個空間幾大，而且呢邊咧都仲有個窗嘅。就非常之少見啦，因為我哋經常睇到啲商品房咧，主人房入邊咧都係單邊有窗，咁啊呢邊咧我哋叫做兩邊都有窗，咁個採光就非常之好啦。咁啊 OK， 呢個就係我哋177方嘅示範單位嘅間隔啦，即係總嘅嚟講咧，我哋係有4個房間、3個廁所嘅，其中就係雙套間，咁就會
我哋叫做贈送面積係非常之多啦，而且最重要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佢成屋嘅膠路標準啲用料咧係相當之唔錯㗎，質素非常之高。咁 OK，依家帶大家落翻去小區入邊啦。OK， 咁依家咧我就嚟到咗佢個小區嘅正門位置下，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喺我個右手邊，咁啊呢個發展商咧就做咗個轉運石嘅，跟住將來喺翻佢個呢個位置咧，依家就會有個吧台，咁將來呢度會有個門禁嘅，大家就喺呢個門禁入到嚟咧，先至叫做正式入到呢個小區嘅。咁喺翻我嘅左手邊咧，呢度咧佢同樣係做咗個小碟布嘅，咁配合埋呢啲燈光咧，你好似依家咁樣子嘅時候，晚上時候咧就相當之靚㗎啦，成個佈景都好靚嘅。咁啱先我就帶大家睇咗有2個示範單位，一個就142方南北對樓雙露台做咗5個房間，另一個咧就177方，同樣都係南北對樓雙露台，做4個房間嘅。咁啊177方嗰個咧就勝在廳大，所有房間都大啦，非常之闊綽下。咁可以講咧呢邊嘅實用率咧係高達120%嘅。咁而且佢嘅用料咧係相當之唔錯嘅，基本上咧全部都係國際嘅一線品牌，咁啊質素相當之高啦。佢個價值咧係高達咗5000蚊一方嘅豪華裝修俾到大家嘅。咁依家發展商搞活動，單價低至14600起，就可以買到呢一個5000蚊嘅豪裝，我哋叫做有下沉式會所嘅樓盤啦。咁而且咧喺翻我右手邊，亦即係佢個小區門口呢度咧，佢下個月開始咧就會有個直通巴，方便翻我哋嘅香港朋友仔翻香港啦。咁而且小區行出去咧，有成熟嘅商業街、美食街，同埋呢一區最大型嘅購物商場，位置可以講係相當之唔錯嘅。即係總嘅嚟講，呢個地段，呢個價錢配上呢個用料質素咧，我認為佢呢個樓盤嘅性價比係相當之唔錯嘅，而且開通直通巴，交通亦都非常之便捷啦。咁大家如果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約我時間嚟到呢度實地睇樓。今期節目咧就到呢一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